1分鐘帶你睇下我哋公司會點樣裝修，嘻嘻。首先就係上面嘅客人區同埋美甲區，我哋全部咧都會變咗做等候區，然之後免費提供小食同埋嘢飲。咁呢一邊呢個位咧就會變咗做我哋嘅美甲區啦。咁大家以後整指甲啊、整眉啊、整腳咧都會喺呢一邊。而 reception 呢一個位，我哋就會成個搬咗嚟呢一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邊就會做咗一個 steamer 啊、roller ball 咧，我哋即係叫落機嘅區。而原本廁所嘅位咧，我哋就會變咗貨倉。貨倉咧，我哋就會搬去巷仔嗰邊。我哋嘅卡拿房。嗱，其實卡拿房咧，我哋有2個櫃，我哋喺度做卡拿，即係我哋開卡拿嗰啲。咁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就會變咗個廁所。終於將公司啲嘢執晒，我而家將成間公司嘅嘢咧，基本上迷你倉都唔租啦，一部洗衣機困晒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就搬晒出嚟，成堆嘢喺度，好誇張，真係好誇張。呢個就係一間沙龍，1000幾尺沙龍嘅量，乜都有啊！最後俾大家睇下咧，我哋間鋪已經拆晒所有嘢，個感覺係咪好唔同咧？真心我好期待裝修完之後係點，裝修後見。